一個人有幾多個10年？有人話10年人事幾翻身。對於一個城市嚟講，10年足夠令好多嘢面目全非。今次我哋想帶大家去睇一啲可能正在倒數，或者以後都會見唔到嘅風景。紅磚屋顧名思義係由紅磚堆砌而成嘅，佢前身係一個蠟燭廠，而家係會開放為市集，逢週末開放，入邊會有多達50間小店，亦都有 cafe，可以好悠閒喺度度過一日㗎。我哋嚟到呢一間錦田紅磚屋，佢喺 OpenRice 上面咧係寫住 Red Cafe 嘅，但係嚟到咧其實佢係食炒麵啦、炸豆腐啦、魚蛋啦，同埋腸粉嘅。我哋叫咗呢個炸豆腐，仲有炒麵、凍奶茶。好熱啊！個豆腐咧出邊有啲焦熱，入邊咧仲係腍啊，同埋出邊炸得好脆，好味，一定㗎。呢個炒麵好有鑊氣，健康嘅，熱辣辣。有好多韭黃啦，亦都有好多葱同埋呢一個嘅芽菜啦，當試一試先。個錢啊48蚊48，同埋佢好似好即係唔會好乾咁咯，佢個 texture。佢冇嗰種好勁嘅鑊氣啦，因為我 expect 佢嗰個好勁嘅鑊氣同埋好重嘅豉油味，但係佢唔算好重嘅豉油味。師傅話咧，佢呢一個樽仔奶茶咧都係今朝自己沖嘅。好香、好濃嘅奶味同埋好滑咯，我覺得幾香喎呢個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個茶味咧係偏淡咯，係偏淡嘅。我自己中意偏濃味嘅茶味嘅。相反咧，呢個熱奶茶個茶味好出好濃，兩個味嚟嘅。所以如果你哋中意飲奶茶係有茶味咧，我會建議熱蛋咯。但係如果中意飲奶味多重啲，唔中意嗰種苦澀味，就樽仔奶茶啱你。樽仔奶茶就會甜。但係個價錢咧？個價錢呢一個如果單賣就22，呢一個單賣有18。但係因為如果我哋買餐啊嘛，咁所以呢個17蚊。如果買嘢食加就係啦，買嘢食加就減5蚊。呢個等咗好耐啊！有啲椰子絲啦，椰絲係同花生，都兒時回憶要等半個鐘。瞓一瞓覺，我哋翻返以前嘅童年先。我知道呢個糖葱餅嘅標啊，但係佢係熱食嘅糖葱餅，出邊綠色可能佢加咗少少班蘭啊嗰啲味咯，但係唔係好食得出嘅。椰絲好香啦，入邊有糖葱啦，有花生，佢嘅花生咧出邊係有 coating 嘅，即係有焦糖包過。呢個係一個值得等待嘅童年回憶。我第一次嚟呢一個紅磚屋嘅市集喎，一直都知嘅，但係就一直都冇入過嚟紅磚屋呢個地方去參觀。同埋我見到好多地方咧，佢都係自助付款嘅。我見到起碼有3-4間鋪可以自助。係好特別啊！呢度佢呢度有筆嘅嘢啦，有手作嘅嘢啦，大部分你諗到手作嘅嘢呢度都有。呢間白咖喱豬豬咧，好似都幾好食。佢好似叫黑白豬咖喱屋，好多豬喺個台面度。呢度仲有2樓嘅，咁我哋而家可以上去2樓。2樓應該係會有市集啦，有其他嘢賣嘅。你今日食咗幾多支煙啊？呢個咧就係2號小集嘅正門對面啊，咪頭先我哋嗰度嚟嘅咯。哦，咁冇嘢嚟。錦田多人到一個星期日嘅長洲咁。我會覺得應該係星期六係咁多人咯，因為隔離呢一個市集都係星期5、6日先開嘛。真係好多人啊！頭先食飯嗰度又多人啦，跟住市集又多人啦。Starbucks 唔係 Hair Spa 呢度係鄧柏球區，有好多壁畫嘅啲。呢度啲壁畫都幾得意。17年嘅歷史即將結束啦！元朗跳蚤市場因為最近發展鐵路沿線即將結束啦。喺最鼎盛嘅時候，將有近160個攤檔、手作以及美食。我哋之前嚟之前好似唔係咁嘅，5年前嘅時候。佢而家有一大部分嘅鋪頭咧，都已經閂咗啦。最後營業嘅日子係今個月31號。
曾經週末好去處，即將變成回憶嘅風景。香港綠屋係由2名熱心農業嘅90後主理㗎，佢哋主要喺元朗、柴灣都有過萬尺溫室大棚同埋天台種植場，係全港首個天台士多啤梨園。今日我哋就入到元朗呢個地方去採摘士多啤梨同埋番茄啦，但係呢，佢分別都有入場費同埋採摘費嘅。咁佢入場費就會先收咗先嘅。呢度仲有其他飲品可以提供選擇，記住啦，佢係星期六日先開門嘅，同埋咧你要上佢哋個 IG 網站咧登記咗，跟住佢 send email 嚟咧，你先可以入場嘅，咁就唔好 walk in 啦。我哋攞個士多啤梨籃，再加鉸剪，跟住佢番茄咧就會有番茄籃嘅，番茄籃會大啲。幾行呢邊咧係紅色品種，靠近右手邊粉紅色同白色嘅品種。每行你都會見到有個poster 仔，你可以睇佢係咩品種。果肉係青色，同埋果子都青色，呢種就係未熟，唔好摘。果肉係紅色，譬如好似呢個咁，果子青色同果子紅色都可以摘。哦。至於白色同粉紅色嘅品種，佢個果肉係緊死咗，都係呢個色啦。睇果子。佢係一半以上係紅色就可以摘，正面好靚仔，剪完先發覺原來爛嘅，咁都唔好留喺槽度，攞翻出嚟擺回收箱。就呢個爛嘅，係我哋唔會另外收錢嘅。好，咁跟住咧，同埋今日有啲位咧就係封咗，咁就嗰啲位就唔好進入咯。係個果肉嘅外貌同埋佢嘅大細唔影響佢前度。係，咁跟住小心入邊又都多蜜蜂嘅，如果真係見到蜜蜂兜過去就 OK 啦。同埋你着冷衫小心啲。邊位會勾到？哦，你而家入去就係士多啤梨啦。我哋呢個士多啤梨場咧，其實就唔限時嘅，咁但係你哋最後咧剪完之後咧，你哋出去稱翻嗰個價錢啦，最尾就要做翻個收費嘅。咁呢度咧就會有唔同品種嘅士多啤梨啦，呢一個就係越秀聖誕紅啊，有白色嘅士多啤梨啊！仲有呢個都係白色嘅粉肉，呢個籃咧如果係平咗嘅話咧，就大概稱翻出去就係100蚊左右嘅。我見到目標啦，我而家摘，叮叮，同埋好香喎士多啤梨，孖寶，哇！呢一行全部都係白色嘅咯，你而家要摘翻夠本。唔好走住啊！摘完啲士多啤梨可以即場試食，食唔晒嘅話都仲有膠兜可以俾你拎翻屋企噶。之後我哋就去摘番茄啦。番茄嗰度啦，就首先呢個大籃，然之後咧就拎翻把鉸剪。番茄咁樣最高嘅大原則就係咧，你見到係青色就未熟嘅，咁就唔好摘。係啊，你最容易嘅就係見到青色唔好摘。咁其實你見到嘅其他啲顏色咧，其實全部都摘得。呢個係紫色嚟喎。係啊，呢個係紫色嘅番茄嚟嘅。呢個佢開始變咗色嘅，呢個都摘得嘅。總之係佢見到係青色開始變色都摘得。譬如你有啲人中意食茄腥味或者色嗰啲茄係唔中意食嗰啲茄味。係紅色越多茄味越好。你呢啲就比較清甜啲。呢啲就做沙律嗰啲咁樣咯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咧就行翻原路出去啦，咁就轉右手邊啦，就可以去到呢一個番茄園啦。好，我哋入去。真係牛龜咁大，呢個仲要係未熟嘅咯。番茄園咧，佢就冇楞住黃色唔俾入嘅，同埋成個番茄園係冇人嘅咯。我諗全部啲人都係候住個士多啤梨喺嗰邊摘，所以番茄園我哋任摘都得。呢個啊，呢個大家見唔見到好似南瓜咁咯？呢個咧唔摘得，但係俾大家睇下，勁大個，我諗咧食一個當飯都飽，但係呢個唔摘得。孖胎嚟嘅呢個。好似個生果咁喎。番茄生果嚟㗎。個番茄。有紅有黃有紫，冇綠，滿載而歸。好，我覺得呢度有2磅。5 kg 到。見咧呢啲係食唔食得㗎？呢啲爆口咧係正常嘅，係正常現象嚟嘅嚇。但係如果你擔心嘅都可以，即係煮嘅時候落咗去，即係種嘅時候佢會爆口係正常，即係佢唔係因為咩病啊咩事。哇！我
我哋滿載而歸啊！呢度呢個係番茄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即場食一個嘅。咁我哋就揀咗個接近熟晒，兼且係就嚟爛嘅番茄。咁我哋試下先。點啊？個番茄味重唔重啊？個番茄味好重，同埋第一啖咬落去會酸酸地嘅，但係我覺得係正常。但係之後佢慢慢個甜味就會滲出嚟，個味道咧反而唔似番茄，似車厘。好好食喎！係好好食㗎，我覺得。相比起士多啤梨嘅話，我覺得番茄係更加值得去睇嘅。我都講。我哋而家咧就離開呢個士多啤梨同番茄園啦。今日嗰個消費咧就係2個人就86蚊入場啦，貨翻呢一個番茄同埋士多啤梨種植場。72蚊就士多啤梨啦，咁同埋咧就有1.5 kg 嘅番茄就105蚊。total 就係337蚊。如果同小朋友啊或者伴侶咧，好多情侶頭先一齊喺度摘士多啤梨、番茄，都喺度摘咗成1個鐘多少少。我覺得呢個體驗都係唔錯嘅。酬恩建招已經近340年文化同傳統，喺2025年尾完成咗酬恩建招儀式之後，錦田委員會繼續舉辦一系列嘅慶典活動，包括今晚嘅酬恩演戲同埋美食嘉年華，以感謝周王義公復界之恩。個巨型竹棚更係健力士世界紀錄全球最大臨時建築嘅祭壇，用上3萬支竹搭建，佔地逾4萬平方尺，約高30米高，相當於5層樓價。而戲棚最為矚目、別具特色呢，就係佢喺入邊仲會上演粵劇神功戲，好值得大家去朝聖㗎。呢度就係美食區啦，跟住我見到咧，佢哋咧即使上台啦，同埋入邊嘅建築全部都係用竹棚，係一條柱都冇，真係好犀利嘅。我覺得可能你哋喺熒幕前面感受唔到嗰種宏偉，我覺得係好犀利啊！呢度有麥芽餅啦，傳統糕點。呢個位，呢個永盛士多，睇下入邊有啲咩食嘅先。咁就呢一兜嘢咧，就收我60蚊嘅，咁就係叫咖喱車仔。呢個係陳皮魚蛋嚟嘅，我覺得係幾好食嘅。佢個咖喱汁咧係佢唔係好香，但係佢夠野味咯，會幾好食嘅都。好。哇！呢個係燶咗嘅豬扒包啊！豬扒嗱，佢話豬扒唔係嘅，個洋葱好入味，同埋咧佢成個包係脆，總係軟嘅。好食喎。係啊。同埋佢嘅包咧烘得好脆，我覺得好食喎。係啊。豬扒包同埋嗰個咖喱堡都好食，不過如果俾我揀，會揀豬扒包。我都係。咁咧就佢有唔同嘅肉嘅，佢有豬肉啦。咁我哋嗌咗2個甜豬，佢有酸嘅豬肉嘅。咁呢個係牛肉啦，雞肉串啦，佢亦都有雞劈劈㗎。呢個就係粉絲豬肉丸，我覺得幾特別嘅。佢仲有得加嗰個泰式嘅青辣汁咯。咩呢個？呢個甜豬，我覺得好好味喎。我想講咧，呢個100蚊5串，你任揀啦，除咗魷魚之外。我覺得係好食過嗰啲咩羊肉串、大陸嗰啲筍嗰啲味粉嗰啲咯。個牛超腍，頭先咧你有冇見到我咁樣扯開啊嘛？係勁腍嘅咯，呢個係。之後呢個係雞嚟嘅。草肉章魚。個雞咧就比牛咧會硬少少，但係咧雞都好食嘅。但係最腍係呢個豬咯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好肥美。香草肉醬薯條咧就係粉絲豬肉丸啊，我覺得都好味喎。我寧願俾100蚊咧去買5串呢個泰國串燒，好過去食嗰啲咩燒生蠔嗰啲簡直揾白。我想講呢間仲抵咯，佢係50蚊4串。呢個就係泰式炸魚蛋啦。哇！佢一兜咧40蚊都有好多喎，呢個。唔該曬師傅。唔該曬。多謝曬，OK，ขอบคุณครับ。好，thank you。ขอบคุณครับ。係嘛？ของ500先過嚟啲。沙爹醬。
但係點解淨係食沙爹醬嘅？因為我哋頭先已經食咗個串燒係辣汁啦嘛。哦。咁我哋就試佢個唔辣嘅，如果唔辣嘅沙爹汁都好食嘅話，都證明好食啦。嗱，我哋呢度係40蚊魚蛋啦，40蚊串燒啦，跟住嗰個師傅係咁吸半卡。呢個係炸魚蛋。佢係一個角咁樣剪開咗，跟住再加啲泰式辣醬嘅，我試下先。係好脆喎，聽落。用人間美食嚟形容。佢個醬汁咧一啲都唔孤寒，同埋咧佢炸得好透啊！跟住咧，我哋仲買呢個串燒，呢個咧好明顯係豬仔肉嚟嘅，爽啦、腍啦，但係唔暗嘅。佢豬仔肉咧入邊咧，仲用咗啲泰式嗰啲檸檬葉去醃啊，所以有一個檸檬葉嘅味。雞腎味。佢唔係嗰啲實得得嗰啲牛肉丸，佢係嗰啲好腍嗰啲牛肉丸嚟嘅。佢好似食落似豬肉丸，但係佢有牛肉味嘅。你覺得冰糖葫蘆點啊？冰糖葫蘆好好味啊！佢個士多啤梨好甜，好大嚿，但係佢個糖咧係比個士多啤梨咧冇咁甜啊，所以佢配合得好好。好，我哋嚟到呢一個戲棚嗰度咧，我哋就諗住睇大戲嘅。點知頭先我問咗啲工作人員咧，原來今日係冇大戲睇㗎。佢話原來係由聽日開始嘅1點半啦，同埋7點鐘好似有場次，跟住1連5日有大戲睇。即係淨係今日第一日嘅時候咧，就係冇嘅。雖然活動完咗，但係我哋想為大家以及自己留下一個記錄。面對城市嘅發展、條例嘅收緊，以及傳統搭棚即將面臨消失嘅情況，真係踏一次少一次。好多人以為傳統會永遠存在，但其實佢哋都好脆弱。今次希望我哋能夠帶大家回顧呢一場10年一屆嘅盛事，亦都希望大家睇完之後會更加珍惜眼前嘅一切，亦都希望大家更加明白，更加珍惜眼前看似理所當然嘅香港文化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